好，咁今日我哋咧就做呢個麻婆豆腐。好，咁而家開始。嗱，首先我哋俾啲味水咧去煨一煨啲豆腐先，俾少少鹽，少少生抽，少少老抽。滾起咗，我哋就可以擺啲豆腐落去。咁我哋倒翻起佢，就煨佢一陣先。好，擺埋一邊。好，跟住咧啲榨菜咧，我哋係一飛一飛水。跟住咧，我哋用白鑊去輕輕炒一炒佢，等佢更加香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煎咗啲肉碎，俾少少生抽、少少生粉撈一撈佢。好啦，跟住而家煎咗啲肉碎先。好啦，煎熟咗咧，我哋就可以倒翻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爆一爆個料頭。俾啲豆瓣醬落去，俾埋啲榨菜落去，跟住我哋可以俾水落去，俾少少鹽、少少糖、少少味粉、蠔油、少少生抽，然之後俾埋啲肉碎落去。跟住我哋埋芡，個芡咧可以埋緊少少，因為轉頭我哋落豆腐咧，啲豆腐會飆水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隔起佢，俾啲花椒油，跟住少少老抽。哇！推到佢夠緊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平乾水，啲豆腐最緊要，跟住就可以落埋落去啦。好，哇！最後我哋落埋啲葱花落去。好啦，咁麻婆豆腐就做好啦。咁我哋咧榨菜嗰度咧一定要飛完水再白鑊烘一烘佢啦，咁就會更加香啦。咁埋完芡咧一定要落花椒油啦。咁最尾落豆腐嘅時候咧一定要平乾啲水，如果唔係咧就會飆水噶啦。好多謝大家。